咩做嚟到茶樓，梗係飲啖茶食下點心咁樣噶啦。飲茶啦，冇咁多嘢，飲茶。唔該啊，波。喂，搞咩啊？水嚟嘅大佬，飲茶你飲水。整乜嘢而家？咁啊唔關我哋事，可能未攞嚟嘅啫。不過咁，趁呢段等緊茶嚟嘅時間咧，我用壺水揾啲嘢俾大家睇下啦。style 就保證我哋睇啦。好啊好啊好啊！我哋叫啲街坊一齊啦。好，咁各位觀眾留意啊！我哋 Louis 呢個魔術咧係一剔過啦，冇特技冇 CG 㗎。好，睇下你手快定我哋眼快。準備好啦嘛？我睇一次先嚇。哇係，真係水嚟㗎。咁當然為咗證明咧，佢真係水啦，好簡單嘅啫。我哋只要斟出嚟，係咪？哦好，等我嚟試啦。係啦，試一試個水嘅味道，覺得點樣先？係好清澈嘅，咁我就咁大啖啲啦。 OK 啦，關住佢。熱唔熱㗎？ OK，不錯係嘛？誒好清啊！好清係嘛？好咁沖茶嚟講咧，我哋當然亦都需要有啲靚嘅茶葉。阿波可以幫我揾啲茶葉翻嚟。嚇，茶葉應該有嘅係等陣先，茶葉唔該，姐，嚟傾條先。茶葉。茶葉睇先啊，茶葉。咁當然都要俾大家摸一摸啊，真係茶葉嚟㗎啦。啊，俾啲小朋友，俾啲茶葉。你都可以聞一聞啊！香港嘅小朋友咧，竟然對啲茶葉嘅好似對糖咁樣嘅。OK，得啦，茶葉齊晒。差唔多啦，茶葉我哋都要斟啲水出嚟先㗎。好啊。睇住咯喎，睇住，真係擺喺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會攞個打火機啦，彈一彈佢。飲一啖，飲一啖。試下先。點啊？正唔正？真係茶嚟㗎。當然啦，淨係你飲係唔夠嘅。我中意。你點係咁搶我杯茶？飲下先。你飲。係咪茶嚟㗎？係。仲有冇嘢再玩先？仲有好多嘢玩㗎，想唔想睇啊？想。過嚟啦，好嘛？好多小朋友喺呢度啊！好 ，Louis 有啲咩玩？試下啲點心變啲魔術俾大家睇啦，好唔好？好啊，正玩啦！呢個咧，呢個應該係奶黃包。借俾我玩下，轉頭還翻俾你啊！你揀一個，指住佢啊！你指住一個，就指一個。呢個係好，攞出嚟，搣開佢俾大家睇睇，佢真係奶黃包嚟嘅，食一啖，哇好想食啊，小朋友。好啊！你指一個，呢個定呢個？呢個好，食咗佢。食咗佢，哇！好足料啊！剩翻呢一個咧，你哋冇揀到嘅咧，我就攞嚟玩魔術啦。好啊好，首先我哋睇住呢個黃色嘅點先啊，記住 ，ready， 1 2 3。點？一點冇咗嘅，唔單止咁樣，睇住咯喎，埋啲。如果我唔想食奶黃包嘅話咧，我可以咁樣做啊嚇。哇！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叉燒包咩嚟㗎呢個？叉燒包。有咩少少先？就可以試下。嚟，小朋友嚟啦，試下你揸拎住。試落啦。道面兩試。試下先。係咪叉燒包啊？係咩啊？係好難嘅。你想唔想試下？我試下咯。你試下。我都話講出事嘅，等陣啫。真係叉燒包嚟㗎。哇！奶黃包變叉燒包，勁唔勁先？頭先個好睇啦，仲有冇先？係啦，有啦啊！但係你哋食完未㗎啲點心？啲龍餅都可以借俾我玩下啦，好唔好啊？好，你一定中意呢個魔術。我明顯有啲嘢未食完㗎嚇，你少係四個都仲喺度，你得你賠翻俾人添話俾你聽。點咩啊？你陣間咪知道咯，點解要？搭下就搭住佢先啊呢個就叫做魔術啦。唔係，陳聽佢。我望佢先。好，
揸住佢先幫我。我揸住，OK。好多人都會問我 Louis， 即係可唔可以將個變奏幫我變奏張單啊？即係 hold 晒咯。或者可唔可以捽走啲印仔咁樣去？咁啊唔使俾錢啦，係咪？好，睇住咯喎。原來係唔得嘅，其實。咁但係咧，你捽走印仔都冇用噶嘛，人哋見你食咗咁多龍，唔使咁多錢噶嘛。咁所以呢一個咧會更加好。不過俾你留喺度先啊，喺度。好，準備呢個咧，相信可以幫到你啦。1 2 3。咁樣嘅話咧，得翻一個龍咧，咁咪就俾一龍嘅錢咪得啦，係咪？肚餓係嘛？所以我特登嗌咗一籠點心去俾你食。一路邊夠夠咁犀利啊！咁得你話肚餓啫嘛，大家都肚餓嘅咩？咁不如大家講下想食啲咩啦？我想食鳳爪。咪住先，你梗係變嘢啊！變嘢咯如果你咁樣都變到嘅話，你變啲乜出嚟？我冚唪唥同你食晒佢。好，鳳爪。鳳爪係嘛？鳳爪就今日出嚟㗎啦。千層糕啊！千層糕，千層糕。好你要咩啊？我要排骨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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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好笑我哋有啲小朋友，哥哥，你想食乜嘢？你想食咩啊？蝦餃啊！蝦餃，睇你點。蝦餃。你想做乜嘢？燒賣。燒賣。驚啊！都得嘅應該。你驚啊？喂，咪住先。係點啦？因為我講咗我你個食量咧都，你揾樣你中意食啊？我理解你中意。棉花雞。棉花雞嗱，呢度有一嚿㗎啦。啊，呢個好似唔係嚟。呢個雞雜嚟㗎，棉花雞。叉燒酥，叉燒酥，調轉啊！係我要食晒㗎。喂，我都有嗰個姐姐啱甜，你想做乜嘢？馬拉糕啊！馬拉糕啊！好啊好啊，夠大嚿啊，維維食唔落。馬拉糕，大嚿啲嘅，大嚿啲嘅。馬拉糕。維維，準備開餐啦！食多個慢慢，慢慢，唔好心急，係你，全部都係你㗎啦。喂，今次真係咩？